WhatsApp 呢個新訂單嘅通知嘅功能呢，咁呢度就見到晒啦，好多。好啦，今集就講下點樣喺 WooCommerce 裏邊呢加個 WhatsApp 嘅 plugin 啦。咁呢個 WhatsApp plugin 呢，就係會將啲訂單嘅通知呢會推送到去個 WhatsApp 嘅用戶裏邊嘅。咁樣呢度我就裝咗個 plugin 啦。咁就開始之前呢，就要掃個二維碼啦 QR code 啦，就要 connect 翻自己對應嗰個 WhatsApp number 嘅。咁呢度，咁就等一等啦。咁啊，等佢 generate 咗個 QR code 出嚟。咁我而家就掃啦。咁你見到啦，你見到而家就係我個 number 啦，就 connect 咗啦。而家個 status 咧係 online 中嘅。好啦，當我哋接通咗啦個 WhatsApp number 同埋個網站啦，咁而家就接通晒啦。咁我就試一試啦，做一個測試啦。我入翻去其中一個 WhatsApp number 試一試，通唔通啦？咁我 send。咁呢度咧就係我部手機開着咗個 WhatsApp 啊，咁就睇下會唔會收到啦。OK， 見到啦。咁啱啱我發出嘅，咁呢個時間啦，咁樣即係話咧，嗰個 WhatsApp 嗰個功能咧就接通咗啦。咁之後咧，我哋可以去翻 template 啦 for WooCommerce 嗰度啦。依度就會做晒一啲 template setting。好似 check out 之後。check out 嘅時候有個 template 可以 send 個 message 過嚟，呢度就係有個 template，你哋就可以自己去做配置啦，點樣去 set 裏邊嘅內容啦。咁呢個係 after check out 啦，咁 complete 或者係一啲 reminder 啊、cancel order 啊呢啲 message 都可以因應唔同嗰個 order 嘅 status 去做一個 message 嘅 set up 嘅。咁呢度就係一個 sender，即係俾自己嘅睇嘅，即係話你係一個店主，咁你都可以通過個 WhatsApp 去通知你自己，可能有啲咩人落咗單，有啲咩要跟進嘅，又或者有啲咩 order 係做咗 cancel 嘅，呢度都可以做相對應嘅一啲 order status 咧，去 send 翻個 message 俾自己嘅。咁呢度啦，亦都可以因應個唔同嘅情況之下做開關咯。係啊，除咗啲 order status 咧可以做唔同對應嘅 WhatsApp 嘅 message 之外咧，咁有兩樣嘢都值得可以講下嘅，就係 abandon cart 啦。咁呢個就係代表下一個客，咁佢加咗落購物車度，咁但係佢冇即時去埋單嘅，咁就 hold 住咗。咁呢度咧就可以做翻個功能，就係去可能係幾多日之後啦，去提醒佢咁樣去做一個自動 send 個 message 俾佢。你嗰個購物車裏邊仲有一啲產品喎，未結帳喎，會唔會唔記得咗咧？呢一個就係一個abandon cart 嘅功能嚟嘅。咁另外啦，就係順豐簽收嘅通知啦。咁配合咗我哋嗰個順豐嘅訂單系統咧、編單系統咧，咁呢度咧都可以結合埋咧，只要個順豐嗰件簽收咗咧，亦都會 send 翻俾個客做一個叫做溫馨提示，你件已經被收走咗啦，咁樣。咁而家咧，我哋就試一試嗰個功能啦，落單嘅功能啦。我就填好晒啲資料啦，咁直接埋單。咁就睇下隔離部手機會唔會收到張訂單啦。好啦，你見到佢寫緊嘢啦，即係有反應啦。好，見到啦，個效果同埋速度都幾快脆嘅。咁你會見到張訂單係幾時落嘅 order 啦，個名啦，地點係喺邊度 ，WhatsApp 嘅 number，買咗啲乜嘢嘢，同埋嗰個銀碼。咁嚟
下邊亦都可以你自己自定翻你自己想錄嘅咩係啲咩名 message 嘅，咁圖片亦都可以加埋落去嘅，係比較方便一件事。WhatsApp 呢個新訂單嘅通知嘅功能咧，咁呢度就見到晒啦，好多嘅唔同嘅功能細節啦。咁落單嘅時候會通知到個客人，咁將訂單有更新啊，好似譬如可能係跟進中已完成嘅，又或者係取消嘅，咁呢啲訂單嘅通知咧都會通知到客人啦，或者自己去知道嗰張訂單嘅個情況嘅。咁呢度啦，你會見到啦，跟進提醒啦、售後服務啊、運輸嘅追蹤啦。如果你係用緊順豐嘅落單系統咧，可以配合埋落去做翻個 WhatsApp 通知嘅。咁一啲 custom made 嘅 message 啊，有圖片發送、無限次發送、回覆關鍵字嘅機械人、發送嘅日子啦，即係嗰啲log 啦。群發嘅通知同埋不受限制地域㗎啦，只要對方個電話係用緊 WhatsApp number 咧，就可以發出去㗎啦。